Hello，我係 Carvin 啊。今日會同大家介紹下呢架 Express 嘅 FT1啦。依架係一架競技級嘅頭轆車。我有幾個idea 喺架車度嘅。首先我想係低重心啦。一陣會再同大家講咯。同埋想同 Execute 嘅系列嘅 parts 盡量都共用到。所以會設計上咧係好多嘢都會用得翻舊車嘅零件嘅。首先我哋先講翻新車有咩新設計先啦。Execute 咧依架車以前XQ1咧係一架一體式波箱嘅一架touring car 啦。依架 FT1咧我想將佢拆翻開喎，做翻分體。但係而又想可以做到一體波箱嘅效果嘅。我今次會點樣做咧？今次就會喺頭尾波箱啦。我就會拆翻開佢啦。個底咧其實係一件銅嚟嘅，呢件銅有8g 重嘅。因為我哋玩頭轆車啦，我以前玩頭轆車嘅經驗就係成日都好容易反車嘅。如果你砸重咗咧，應該係可以減少到反車嘅機會啦。當然你可以其他即係度做到啦。但係如果你講緊一啲要好快去調校你嘅設定咧，其實可以透過呢件銅啦。你裝咗落去之後咧係有分別嘅。可以架車會實淨少少嘅，同埋冇咁容易反啦。即係如果你喺一啲超拗嘅賽場嘅時候，可以即刻做到呢啲設定啦。底板咧會係我哋會俾Execute 系列紮咗嘅。會成架車再扭啲啦。會過彎嘅話會再快啲啦。二樓板啦，係一個其實睇落去好似係一個對稱啦，但係不對稱嘅 design 嚟嘅。你見到呢度手頭上會有一堆窿啦，有4組窿啦。其實你可以透過呢件紅色嘅鋁件咧嚟校翻啱你嗰個你想要嗰個硬度嘅。呢個收咗螺絲之後咧，其實你個二樓板咧呢個會硬淨咗嘅。你冇收咧，呢個會喐啲嘅。我哋有1、2、3、4啦。頭尾尾咧夾埋咧有8個設定可以俾你去做嘅。依架車啦，我以前玩頭轆車經驗啦，有一板方面啦，就車頭會今次用4mm 瓜塊嘅。完全加強翻嗰個，因為你呢個位會伸長咗啦。你伸長咗之後有機會會攣啦。依家如果用咗4mm 瓜塊之後咧，就會減少咗呢個問題出現嘅。臂馬啦，我哋同 Execute 共用嘅。所以唔使擔心話會唔會又要買過晒好多 parts 啊成啦。轉向就成個轉向嗰 part 咧都係舊嘅，都係舊嘅。係轉向柱就新嘅。會將個轉向調轉咗裝嘅，我哋會依家。調轉咗裝之後咧，個轉向 angle 會大咗，再大翻嘅依家。我哋之前就比較細少少，依家會大翻好多噶啦。膠件啦，膠件我哋今次都有改良到嘅。會除咗物料，我哋都會用咗另一款物料去加硬之外咧，其實個形狀咧都會有唔同嘅。呢隻咧就係 Execute 嘅舊款嘅A 臂啦。呢一隻咧就係我哋 FT1 跟嘅 A 臂。係可以共用嘅。只不過係我哋improve 咗成個 design。你會見到咧會加咗啲骨啦，成隻髀會粗壯啲啦。同埋依家出邊啦，出邊呢個窿位咧，我哋會之前係2.3mm啦，依家轉做3mm嘅。成架車咧砌起上嚟嗰個感覺係好紮實嘅。呢個啱啱講完尾 A 臂啦，講到頭 A 臂啦。頭 A 臂呢個就 Execute 嘅舊款臂啦。呢個我哋就加強咗、改良咗之後嘅樣啦。會密窿咗啦。同埋同個尾 A 臂一樣啦，出邊個窿咧都係改咗做3mm，成架車會紮實好多嘅。C 座啦 ，C 座我哋成隻都會整體加厚咗大約1mm左右，成隻睇落而家粗壯好多噶啦。尾盒啦，尾盒我哋因為
因為我哋轉咗做3mm 偏之後咧，咁啊會喺出邊度，依家變咗喺個擔落個尾盒度嘅，咁會用機咪擔落去條偏度。三節棍咧，三節棍就新嘅今次，咁因為要搭牙叉啦，同埋要用馬蹄膠啦，咁喺擺車頭度嗰條三節棍咧，我哋會短咗大約1mm嘅，呢條短咗1mm嘅，呢條三節棍，咁就確保翻架車唔會棘到個九骨杯啦。咁再講下呢個低重心啦，因為我以前玩頭轆車都係㗎啦，我就會見到好多朋友啦，都會裝個風扇喺個摩打嘅上邊啦。咁但係其實如果以我 design 架車啦，我會中意擺喺前邊多啲嘅。咁因為好似依架真車咁樣啦，真車其實依個位應該係 cooler 嚟㗎嘛，咁應該啲風咁樣撞佢㗎嘛。咁如果你個殼開翻啲窿仔，咁俾啲風咁樣撞入去，咁喺撞落個風扇度吹落個摩打度，咁會再過癮啲。咁同埋睇落去成架車個係 low profile 啲嘅，咁會真係低重心啲咯。新嘢方面咧，咁我哋呢個頭溫把係開模做嘅，成個重新開模做嘅，咁新嘅膠件嚟嘅。大減齒都係我哋自己做嘅啦。咁但係呢隻就喺 XM1同 XM1X 嗰陣時已經出咗㗎啦。咁其實就比較少人講，但係我都講下，呢隻都幾襟用嘅。so far 我自己同幾隻牌子比，我都覺得呢隻係個物料上係我哋都試咗幾次，咁我哋係最滿意嘅 spare gear 嚟嘅。咁你哋都可以試下啦。電啦，電子佈局方面啦，咁呢架車你而家見到呢個電子佈局咧，就由我哋啲秋文大師兄啦，同埋其他車手一齊試出嚟，呢個佈局係最過癮嘅。行出嚟成最似一架 touring car 嘅感覺啦，因為你頭轆有好多擺法㗎嘛，咁可能有啲牌子中意擺嚿電喺後邊啦，有啲牌子中意擺嚿電喺側邊啦，咁我哋全部都做到嘅。但係咧，我哋自己試出嚟咧，呢個係最滿意嘅我哋自己。咁而其他位置咧，我哋都有得擺嘅。你見到呢度其實一堆窿啦，咁其實打橫啦、打直啦、擺長電啦，咁其實你都可以用到嘅。咁就到時睇翻說明書咧，有教你點砌嘅，呢度有。咁就牛角啦，我哋都係分體嘅啦。咁今次就係咁多啦。